打多陣先，預備，揸住啦，揸住啦。開預期啦！嗱，嚟到呢個陽光，馬上出發，食海鮮。一辣都係啲唔同嘅飯店啊，漁村咁樣一辣都係。啊，今晚就近就食呢間。呢條倉魚嚟啊，都係今晚啲新鮮嘢啊！同我捉條倉魚好唔好啊？可唔可以俾佢拉我啊？哎呦！撩啦！撈隔離嗰條喎，哇！條斑新鮮到，就佢食佢！哇！喂，我唔廢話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今日指明要嘅就係呢隻斑。哇！呢條魚好大條。今日係我要嘅一條葱油淋斑，即撈即煮，果然夠新鮮。雖然有骨，但係基本上係啖啖肉，而且係大骨。靚到，好滑好滑。試下呢個泥釘，佢會比沙蟲更加爽口，又爽又脆又鮮。好，呢條好做。睇下呢個係咩啊？粉絲蒸扇貝，好好肉，好味。有啲人啊食扇貝好啊，但係有好多人咧就話唔中意食蒜香粉絲，中意清燒嘅。我反而覺得咧呢啲咧加咗粉絲同埋蒜香之後咧係會提鮮嘅。佢唔單止唔會冚佢嘅味，仲會提鮮。你睇下粒扇貝幾肥美。嚟啊！你擺個心形出嚟啊！唔知啊。好鮮，好爽，好爽，好脆。好過癮。哇！果然食海鮮定海邊食係臉色不一樣啊！呢啲靚嘅啱啱唔使實，就真係直接白灼，有少少豉油，甚至豉油都唔使。嗯，好鮮甜啊！就可以食。長爪瀨尿蝦，先幫佢做個麻沙汁。哇！真係瀨尿啊！哇！佢唔使點豉油，因為佢有啲海水嘅鹹味。啊，瀨尿蝦有膏㗎。哇！我老婆至愛嘅海膽炒飯，咁我咧就試下啲陽光特產咩啊？豬腸糕，豬腸糕，乾杯！哇！平時喺廣州都係買豬腸碌，但係第一次嚟陽光食豬腸碌咧，其實又好食好多喎，嗰啲芽菜啊，好多，啲粉皮香好多，過癮。大家估下嚟陽光食呢一餐嘢要幾多錢？不過我哋有10個一齊食，係咪？誒上菜，你入座！